嚟到 Wellington 第一個要去嘅地方，梗係國家博物館啦。呢個博物館足足6層樓，幾乎全年無休，都可以話係呢個城市最出名嘅景點啦。而喺去過之後，我終於明白點解咁出名啦。從大堂上到1樓呢一層就係主攻地理嘅，講紐西蘭嘅樹林啦、海洋、動植物同埋板塊運動等等。我覺得自己好似翻咗去中學嘅時候，重新上咗一堂地理堂。咁再上一層啦，解說嘅就係人類活動對地理環境嘅影響啦。咁原來好耐之前，紐西蘭同我哋依家望到個樣係完全唔同噶。咁唔係到處都係草地啊、牛啊、羊啊呢啲啦，而係絕大部分土地都係樹林同埋濕地嚟噶。咁最後一層主要樓層所講嘅就係人啦。從 Maori 移居紐西蘭開始，陸續有唔同嘅國家嘅移民甚至難民移居去呢度。咁而呢層展區所講嘅就係呢啲人嘅移民故事啦、原因同埋紐西蘭整體嘅移民趨勢同歷史。咁作為一個唔係特別中意博物館嘅人啦，我都覺得呢間博物館嘅設計係好聰明嘅，咁真係可以令遊客係可以喺裏面消磨一日啦。咁而最正嘅係呢間博物館係免費入場㗎，咁所以如果唔好彩遇到雨天，冇辦法進行其他活動嘅話，嚟呢度行一日絕對係你嘅最佳選擇啦。第二個要去嘅地方就一定係一個 market 啦。今次因為時間有限啦，咁淨係去咗聽講係 Wellington 最大嘅市集就係呢個 Harbourside Market 啦。咁其實呢個 market 就喺國家博物館嘅旁邊啦。咁而呢個市集淨係星期日先有嘅，咁由朝早開到晏晝。咁除咗一般市場會有嘅新鮮蔬菜水果等等啦，咁仲有一啲食嘢飲嘢嘅攤位啊咁。我去嘅時候仲咁啱有一個復古車嘅展覽之旅。其實除咗 Harbourside Market 之外啦 ，Wellington 仲有好幾個市集嘅，就好似每晚都有嘅夜市啦。呢個我曾經都去過，不過就真係得嘢食，仲要大部分都係亞洲食物。咁我諗我都係返嚟亞洲先食算啦。另外仲有每個星期六都會舉行嘅 Underground Market 啦，同埋喺 Hill Street 嘅 Farmers Market。咁如果有時間嘅話呢，都可以去呢啲 market 度行下啦。第三件一定要做嘅事就係梗係去 Mount Victoria 行山啦。咁其實呢個係位於 Wellington 市內嘅一座山嚟嘅，但係佢個名氣都唔細嘅喎。咁原因究竟係咩呢？咁就同我一齊去行下先啦。其實所謂嘅 Hobbits Hideaway 係Lord of the Rings 電影咧開頭嘅時候咧，4個 Hobbits 出去 share 冇耐啦，然之後俾 Black Wider 追殺嘅時候，跟住路上遇到嘅時候，匿入去個路邊嘅一個窿度咁樣。但係我嚟到呢度之後，其實我都唔知邊個先係。我見到有人都喺度影呢個位，我諗呢個先至係呢一個窿，見到啊？係啊，我咪旁邊捉晒欄嘅，咁我覺得呢個應該係真嘅。終於爬到頂，但應該唔係 View Point 嗰度嚟嘅，一陣再行翻過去。但係呢邊其實望落去都已經可以見到個城市。第四件要做嘅事就係去嘆一杯咖啡啦。原來 Wellington 嘅咖啡都幾出名㗎，咁周圍都會揾到有 cafe， 所以即使我一路都控制自己要慳住使啦，都忍唔住喺散步去 Mount Victoria 嘅途中買咗杯咖啡。咁其實 Wellington 本身都係一個幾靚嘅城市嚟嘅，咁一邊飲咖啡一邊散步啦，已經係一種享受啦。行到去 Gilbert Street， 甚至可以揾一間 cafe 去坐下，體驗下呢度嘅咖啡文化。
第5件要做嘅事就係比較特別啦，就係感受下 Wellington 嘅風勢。咁其實我一嚟到 Wellington 嘅時候，咁啱係颱風完嘅時候啦，咁所以本身以為係因為颱風所以咁大風，但係過咗幾日之後，仲係去到邊度都咁大風，係每一個地方都係咁，頭髮都就係吹甩啦。咁後來查一查啦，先發覺原來 Wellington 曾經被選為世界上風最大嘅城市之一，即係可以考慮下發展風力發電。